我哋有敬拜你嘅機會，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教會，因為你設立教會嘅目的就係我哋要一齊嚟去敬拜你、歌頌你，同埋一齊嚟去分享生命。無論甜酸苦辣，我哋都唔係一個人，我哋係一個教會，所以我哋可以一齊去面對我哋嘅困難。當我哋有困難嘅時候，我哋就要in spring 要一齊去面對，而係唔係退縮嘅。我哋求你幫助我哋去有個感恩嘅心嚟到願意，亦係帶着雀躍嘅心嚟到教會裏邊去聽你嘅話語。求主幫助我哋，賜俾我哋聰明智慧，賜俾我哋有悟性，因為你嘅話語係帶着能力，需要你嘅聖靈去帶住我哋先至能夠去睇得懂、讀得明白。所以求聖靈你親自嘅去掌管我哋嘅心，親自嘅喺我哋當中係帶領我哋今日嘅崇拜，因為你係應許過我哋喺一齊去尋求你嘅時候，你就讓俾我哋去尋見你。求主你親自嘅係帶領我哋以下嘅時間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我係寫俾大家呢係在前的在後嘅，但係呢，原來我再睇翻我上一次講呢，原來即係淨係講到17章嗰度，未定18章未講嘅。咁在前的在後呢係19章嘅，所以變咗我又留翻後前邊嗰啲嚟講翻。如果唔係呢，冇頭冇尾，變咗 escape 咗咁樣。所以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係18章嘅一個在地上與在天上嘅生活守則或者係生活原則，係好重要嘅。因為呢，大家都知道呢，我哋喺地上呢先至有分嫁娶嘅，喺天上呢就唔會再有嫁娶㗎啦。因為喺聖經裏邊，我哋陣間會讀嗰啲經文呢都知道。咁但係呢，我哋點樣地上同天上係延伸嘅，唔係好似切割咁樣。哦，我而家喺地上就中意點活點活，然後呢去到天上，然後呢就變咗第二個人咁樣，唔係噶嘛。我哋仲係仍然係我嘅。如果我呢個地上嗰個我呢冇學到我哋要學嘅功課，而冇形成咗我哋嘅 mentality 啊，冇形成咗我哋嘅思想概念合乎神嘅心意嘅時候呢，我哋去到一個新環境呢，更加呢係即係更新咗個地球嘅時候呢，更加係有困難嘅。所以地上其實而家呢就係要訓練我哋，所以神有時呢會俾一啲苦難我哋，或者啲困難我哋，而且俾到我哋呢個知道我哋係短暫嘅，好似國雄而家離開世界，佢嘅靈魂呢係不滅去咗，好得無比喺天家。咁但係佢喺地上嘅時候呢，就要學我哋在天上嘅家要點樣活，以至到我哋在地上如同在天一樣咁樣。所以呢，我哋今日呢就會睇翻上面喺啲門徒去逼迫受，同埋耶穌被人逼迫，同埋門徒受逼迫，佢哋發生一啲衝突個掠過去之後呢，就睇第18章同埋第19章嘅一個例證，都唔係例證嘅，係一個 case， 係講緊休妻嘅問題。即係因為喺天上唔會再有妻子呢個角色，咁所以呢，就喺地上啲人就立亂嘅休妻，點樣去？最主要係學到咩功課呢？好多嘅例證，好多嘅比喻。咁我哋經文係長少少，但係呢，我都想追翻呢個進度，一次過講晒成篇，因為呢，佢係有關聯嘅，係關喺天國邊個為大？一開始問呢個問題，咁就耶穌點樣回答佢哋呢？跟住好多例證，好多比喻呢，咁我哋就知道究竟邊啲人係適合係上天國嘅，好嘛？因為如果我哋學唔到呢個功課嘅時候呢，咁就麻煩啦，咁樣好冇？咁啊，同跟住頭先你睇咧衝突咧，由第14章、第17章嘅，當然咁長我哋唔會，即係之前我哋睇過，即係略略咁帶過去俾大家睇嘅啫。咁5餅2魚啦，即係5餅2魚同埋7餅幾條魚啦，就係個三文治夾心餅。一個冇信心嘅彼得，同埋一個有信心嘅迦南婦人，都唔係冇信心，係佢對眼一移開咗耶穌個視線之後，佢就冇信心啦嚇。中間呢就好重要，就係你個心一生嘅果效由心發出呢，就係你個口所出嚟嘅先至係真正由你個心發出，即係呢叫做禍從口出嚇，即係同一個口。如果你個苦毒呢，或者你個 slack thinking 呢，或者乜嘢都係用負面嚟諗法呢，即係你個心呢係未曾
好多信任啊。咁而家其實好多荷蘭嘅社會問題都係而家荷蘭人呢對人冇信任，人同人之間嘅冇信任。以前你可以搭火車唔使買票，唔係使唔買票，冇閘嘅。你有冇買票呢？冇人理你，即係查飛嗰陣時，因為嗰啲人呢係唔會做一啲貪小便宜嘅，因為一般大部分嘅人都唔會嘅。起碼我哋以前細個嗰時都唔會咁樣做嘅。我哋被學到好感恩，就係我哋嚟到荷蘭咧，被即係喺呢個環境裏邊咧，被教育到佢哋嘅文化係好合聖經，係信任別人嘅。但係而家啲人係完全唔信任㗎。你知唔知道？碧英佢個要入去寫入嗰個 inscribe 咧，要去到要嗰啲安頓拿去到醫院證明睇到嗰幅相係呢個人，然後叫佢簽個名，先至俾佢寫入個 community house 裏邊。但係以前咧係追回㗎嘛，係你可想而知而家咧係非常之唔信任，非常之唔信任，所以咁難。所以點解？而且咧一層咧問責制咧，所以而家荷蘭嘅社會咧，同我哋50年前嘅荷蘭社會咧係一個天一個地，即係一個地一個天，即係完全唔同。所以話喺地上同晒天嘅意思，即係話我哋點樣能夠學到好似我哋最起碼都要好似我50年前喺荷蘭嗰種感覺。問路咧，人哋會帶到你去嘅，即係唔會話你有錢就夾白夾硬嘅，冇錢又唔理，唔係嘅。即係以前我哋50年前嗰陣時，啲人真係好好嘅，起碼我遇到嘅人係好好嘅咁俾個感覺。所以咧，我哋個心咧先係最重要嘅。如果我哋個心唔好咧，苦毒咧 slack thinking 咧，咩都係唔好嘅，咩負面嘅，咩都冇信任嘅話咧，所以你所睇到嘅嘢咧都係唔好嘅，都係負面嘅，人哋呃你嘅。好多機心嘅，咁係一件唔係幾理想嘅事，因為對我哋自己本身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因為其實如果我哋唔係太睇重一啲嘅物質嘅時候咧，帶唔到走，咁佢呃我有限嘅錢嚟呃走咪呃走咯。雖然係有啲唔開心，但係算啦咁樣嚇，咪就過咗㗎啦。咁但係有嗰個心態嘅時候咧，咁就會好容易去過我哋嘅人生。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其實出現衝突咧，就係佢哋呢啲衝突之中，我哋學到嘅功課。然後咧，到第16章嘅時候咧，就開到法利賽人咧就要揾神蹟，但係咧耶穌就教嗰啲門徒去提防法利賽人嘅教。法利賽人嘅教咧就係佢哋嘅淨係為咗自己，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嘅，乜嘢都係為咗自己，保護自己個離場巴，乜嘢都一啲蝕底都唔肯。如果少少嘢咧就砰砰砰砰，哇 complain， 我有個 recht op， 永遠都唔會話咧係我又默為我屋企跟 voucher hard hood clean complain， 而且好少聽到呢啲嘅話。而家淨係話 that is your fault，it's my recht op 嗱，上街遊行抗議。而家個社會就變成咁嘅時候咧，就好困難。所以嗰啲法利賽人咧，佢哋都係好想人哋當咗佢係拉比，又對人尊重。但其實咧，你想人哋尊重你，你首先要有個愛心，願意幫助人，而真係捨己嘅時候咧，人哋就會對你有信心，而咧係就會尊重你嘅咁樣。而跟住落嚟咧，就耶穌特登係講緊佢係邊個，而當彼得承認咗佢係基督嘅時候咧，咁就耶穌第一次講話佢會受死埋葬復活。彼得就發神經啦，開始話唔得，點解得啊？我哋而家要反羅馬復咩㗎嘛？而家我哋先啱啱開始成形，我哋而家先有啲勢力，唔得㗎係嘛？咁耶穌就鬧鬼佢啦！你唔淨係關心要關心神嘅事，唔好淨係關心人嘅事。如果你要跟從我，就要捨己。捨己即係話我願意將我嘅生命去為別人，即係愛神愛人咁嘅意思。然後咧去背起自己嘅十字架，呢個係神要求我哋，其實在地上如同在天都要活像呢個形式嘅咧。然後咧，當佢奔山變像改變形象之後咧，佢就彼得就要想留住佢喺天上喺天家。其實咧呢度開始門徒咧喺第一次講完咗呢個預言之後咧，其實啲門徒開始嘰哩咕嚕嘰哩咕嚕，開始有啲嘅
動盪心，即係信心動搖啦。因為哇，我哋諗住拍咗個好碼頭，有即係我可以5餅2魚食飽幾千人嘅話，唔使做工啦。病一摸佢隻眼又開嘅話，哇，仲唔掟到個好碼頭？我哋仲唔做咗成油上，仲唔呢個世界嘅中心，仲唔要風得風，要雨得雨？開始佢哋嘅信心動搖啦，開始彼得開始有每個人都會有私心佢都希望佢自己咩，但係佢當其時仲未真係完全明白嘅神嘅心意究竟咩叫做跟從耶穌。佢雖然係跟從耶穌，但係佢仲未曾去到個核心嗰個到耶穌死回復活之後，佢先至去到悔改，去知道咩叫做信耶穌。咁所以呢，去到佢哋落咗山度，啲小朋友有一個小朋友俾鬼附，佢哋又醫唔到嘅時候呢，咁佢哋耶穌就話：唉，你班友仔做乜咁冇信心啊？因為佢哋都聽到都知道耶穌係會受難同埋復活，佢已經聽到耶穌咁樣講嘅時候咧，佢哋嘅信心開始動搖，開始到有可能個心喺度謀算緊，究竟邊個為大呢？所以呢，佢就即刻就已經去問。當耶穌又講到第2次嘅時候呢，佢哋忍唔住啦，就問耶穌：究竟天國邊個最大嘅？問呢個問題啦。有冇發現佢哋而家全部呢啲人呢，都係喺度諗緊自己嘅嘢，佢哋係明白。但係唔係完全明白究竟神對佢哋呢班門徒咩心意，所以耶穌就要回答佢：究竟邊個為大呢？邊啲人係好適合去天國嘅呢？或者係好舒服喺天國會係好舒服嘅呢？因為如果你有個格格不入噶嘛，如果你係嗰啲人同埋一個人傾偈時嗰種共鳴呢，好似大家弟兄姊妹呢嗰種共鳴呢係好舒服噶嘛。如果你對住一班人呢，乜嘢都唔啱嘅，做樣嘢乜嘢都係錯嘅，乜嘢都 complain 嘅，哇，好辛苦嘅對住呢啲人真係。所以呢，咁樣呢個情況嘅去到呢個時候呢，咁耶穌就講咗一篇好長嘅道，即係頭先呢啲衝突，呢啲頭先從14、11講到而家呢啲從個衝突嗰陣時，耶穌教訓佢哋學嘅功課。而家呢，耶穌真係開始講到一篇好重要嘅，就係18章到19章第15節㗎啦。咁就係講到當門徒問天國究竟邊個係最大呢？呢個問題嘅時候，耶穌就回答佢啦。然後呢，彼得呢就問要點樣要饒恕人啦？如果有弟兄得罪我，我要饒恕佢幾多次呢？跟住呢，就第3段就係當法利賽人嚟去試探耶穌話：休妻呢個妻字嚟啊！應該唔係休息休妻。人係咪根據唔使有咩理由，我中意佢煮飯得唔好食我就休咗佢？佢行路唔行錯路都我休咗佢。譬如咁樣亂咁，當其時啲法利賽人或者當其時嗰啲猶太人呢，係有陣時會係濫用佢哋嘅權力呢，係休妻嘅，因為女人當其時呢係冇咩經濟資源啦，變咗係好被動。跟住呢，就讓小孩子嚟到我哋來呢。呢4段經文呢，其實係有關聯，因為呢上面話天國誰為大呢？陣間我哋讀就知啦。要學像小孩子，誰就會最大啦。然後呢度呢，就話讓小孩子嚟我呢度嚟呢，呢啲人呢係最適合天國。中間包括嗰2段呢，即或者佢前面呢3段呢，都講到邊啲人。佢有呢啲特質，嗰啲人呢係最適合喺天國住，而且你喺地上呢，而係對我哋最大嘅保護。因為你諗下，如果你少咗俾人哋呃咗你100蚊好，你唔開心瞓唔到覺，可能影響到你嘅身體，即係咁講啊。但係如果你俾人呃咗100蚊算啦，唔係好緊要啫。咁但係如果你俾人呃咗你1萬蚊，你真係瞓唔到覺啦咁嘅時1萬蚊喎你可能要做1年嘅工先就儲到1萬蚊咁計下。哇！你就瞓唔到覺，但係已經瞓唔到覺呢，對你嚟講呢，就係一個身體會受影響啦，或者乜嘢啦咁。但係其實你諗下，你喺你嘅生命當中遠啲嚟睇，你多1萬蚊同少1萬蚊冇乜分別，你都唔會。你個銀行多1萬蚊同少1萬呢，
你都唔會去到冇錢食飯嗰個。而家尤其是我哋喺荷蘭，唔會去到冇錢食飯嗰個 level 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我哋個心啊，我哋個價值觀，我哋嘅人生觀呢，其實我哋喺地上而家呢，就要學到好似天上嗰個價值觀、人生觀嘅時候呢，以至到我哋做好準備先呢個10個童女嘅故事嘅時候呢。當如果我哋學唔到我哋嘅思想要改變，我哋嘅生活改變呢，你永遠做唔到10個童女預備嗰個境界㗎，你永遠做唔到嘅。所以求主幫助我哋一步一步去睇我哋讀經文，去讀好呢啲馬太福音，佢係寫俾猶太人，然後佢係有好多嘅 Dema 嘅。咁我哋睇佢嘅 Dema，今次我哋要學啲咩功課？我哋首先去讀18章嘅。讀埋最18章佢先，就係1至到35節，我哋一次讀過成章佢啊。今次我哋嘅講題嘅題目呢，就係在地上與在天上嘅生活原則，就係要回轉、降卑同埋寬恕。我寫多饒恕，因為我查咗字典，應該寬恕好似好啲，不過算啦，饒恕。OK， 我哋一齊嚟去讀18章成章讀咗佢先。OK， 我哋係讀1、2、3。那時門徒前來問耶穌：天國裏究竟誰為大呢？耶穌叫了一個小孩子，讓他站在他們中間，說：我實在告訴你們，你們如果不回轉變成小孩子一樣，絕不能進天國。所以誰自我降卑變成小孩子一樣，這人在天國就是最大的。無論誰奉我嘅名接待一個這樣的小孩子，就是接待我啦。但無論誰使這信我的人小人物之中任何一個犯罪，那麼一個人嘅點樣讀啊？呢個字脖子啊？點樣讀？呢個咪脖係咪脖子啊？脖子上存一塊大石麻石，把它沉到海裡，對他來說更好。這個世界有禍了，因為住在往往有使人犯罪嘅事。你知道這些使人犯罪嘅事係在所難免嘅，但係使人犯罪嘅人有禍了。如果你一隻手或者一隻腳使你犯罪，把它斬落嚟跌抌咗去，你殘廢或者跛腳進入永生，總比有2隻手或者2隻腳被丟在火裡面更好。如果你有一隻眼使你犯罪，你就把它挖出嚟丟掉。你只要一隻眼進入永生，好過你2隻眼進入烈火同埋地獄裏邊去燒。你要小心，千萬唔好輕視這些小人物中嘅任何一個人。我告訴你們，他們的天使在天上，時刻都又見到我們嘅天父。你們認為怎樣呢？假如有一個人，佢有100隻羊，其中有一隻走迷咗，佢會唔會將佢即係99隻留喺山上面去尋找一隻迷失嘅咩？我確實告訴你們，他如果找到呢隻，就會為這一隻羊歡樂，比那99隻沒有迷失嘅羊更歡樂。照樣，你們在天上的父也不願意你哋失去小人物中嘅任何一個。如果你嘅弟兄犯咗罪，你要去找他，去私下指出佢嘅錯。如果他聽你，你就讚返你呢個弟兄啦。如果佢唔聽，你就帶另外2個人一齊去。你好使佢整件事憑着2、3個證人呢，去可以作證確定。如果佢不聽你們，就要話俾教會聽。如果佢連教會都唔聽，就把所看佢就當佢看作係外來人或者係稅吏去睇。我確實告訴你們，你們在地上捆綁的，在天上也捆綁；你們在地上釋放的，你們在天上也釋放。我又告訴你們，如果你們有2個人在地上同心祈禱任何事情，我在天上嘅父都會為他們成全。因為那2、3個人奉我嘅名聚集，那裏就有我在他們中間。那時彼得前來問耶穌：主啊，如果我嘅弟兄犯咗罪，對我不起，我饒恕佢多少次呢？7次夠了吧？耶穌對他說：
我告訴你，不是7次，而是70個7次。因此，天國就好像一個君王，要和他嘅奴僕結帳。開始算賬嘅時候，有奴僕欠佢1萬擔嘅銀兩，帶到去他面前。呢個奴僕沒有錢償還，主人就下令把佢嘅妻子兒女以及一切嘅都要賣掉，然後用嚟償還。呢個奴僕就向呢個俯伏去拜，寬恕我吧，我會把一切都還給你的。那僕人嘅主人就動了慈心，就放過佢，免咗佢嘅債。但係呢個僕人呢，出去之後見到一個同事，但係佢只係欠佢100個銀幣啫，佢就捉住佢，捏住佢喉嚨話：將你嘅錢還俾我。呢個同伴就跪落哀求說：我會還俾你㗎，你寬恕我啊！咁好似同頭先佢自己問上嗰個王一樣，他卻不肯，反而咧就走，就出去將佢丟翻去嗰個坐監，等到佢所欠嘅債都還清。咁其他人啲人見到呢件事嘅時候咧，就好唔開心，覺得好難過，就將呢件事話俾嗰個主人聽。嗰個主人就好激氣，呢個惡奴才！我都欠我咁多錢，我都你哀我就放你係咪？你唔應該因為好似我憐憫你咁去憐憫你嘅其他嘅人一樣嗎？於是主就大怒，把他交俾呢個稅吏嘅刑罰咗，等到佢欠債還清之後，先至俾佢出嚟。你們每個人如果不從心裏邊去饒恕你自己嘅弟兄嘅時候呢，我嘅天父也一樣咁樣對待你們。呢個就係呢個頭先我哋講嘅18章所講到呢個內容。我哋一段一段嚟睇下，究竟學咩功課？首先呢個嘅耶穌回答嘅問題，呢啲門徒嘅問題：天國究竟邊個為大？之前佢哋唔會問呢個問題嘅，因為已經講咗2次。頭先我哋睇頭先之前啲經文，耶穌同你講咗2次喎咩啊？我會釘十字架、埋葬，然後復活升天。講咗2次，所以佢哋開始諗下，如果佢真係發生呢件事嘅時候，點算呢？邊個做頭呢？唐龍無首喎，係咪就咁樣解散呢？因為喺以前佢哋嘅歷史嗰啲好多人都反叛㗎，去反個羅馬想獨立㗎。曾經有一段時間有100幾年嘅馬加比時代，俾佢成功反咗㗎。但係佢哋所有嘅反叛嘅人，只要殺咗佢個首領之後呢，佢哋啲陰光就冇咗㗎啦。因為佢冇人去帶領，所以同一個道理，當佢諗如果耶穌俾人釘咗十字架，咁我哋而家點呢？嗰時候佢哋就要問一個問題。咁耶穌呢就回答佢，叫個小朋友過嚟，實地取材，指住一個細路話：我實在告訴你們，如果你哋唔回轉啊，你哋要第一個要學嘅功課要回轉，即係以前呢，為自己而活，為錢而活，為兒女而活，為你配偶而活，為你啲仔女而活。但係而家你要回轉，要變成小孩子。如果你唔回轉變成小孩子呢，就絕不能進天國。從小孩子呢邊仲有一個，所以誰如果唔自我謙卑變成小孩子一樣，即係個人喺天國就最大㗎啦。無論誰接待我，就等於接待小孩子。喺呢度講咗2次，都係小孩子。喺天國邊個最大呢？小孩子有咩特質呢？點解用小孩子嚟比喻天國嘅人係好適合嘅呢？係最好嘅呢？最乖最大嘅呢？點解呢？嚇？純潔，小孩子都未必純潔喎。老實講，都會偷錢喎，都會講大話喎。嗱，發脾氣嗰陣時，發神經 crazy two 嗰陣時，鬧到你點樣控制唔到佢啲情緒喎。小孩子唔係一定純潔嘅喎。係啦，小孩子係冇經濟能力㗎，佢賺唔到錢嘅小孩子係咪？佢一定要依靠父母嚟養佢㗎，佢一定要喺屋企有人
最起碼啲小朋友如果佢食奶更加唔使講啦嚇。人呢係最特別嘅，動物一出世就可以行路㗎啦，人要1年之後先識行路，仲要食1年嘅奶，要人餵奶嚇。baby 嗰種大啲咧，要去到5、6歲先至話有少少開竅嚇，5、6歲先有少少開竅，去到10幾歲先至話開始識得諗一啲抽象嘅嘢，比較難明白一啲嘅事。小孩子嘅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呢個比喻咧係我哋要依靠我哋嘅天父，我哋好似個小朋友咁樣，我哋需要我哋嘅天父帶領，即係以神為佢哋嘅依靠嗰啲人咧係最大嘅。換句話嚟講，以神為最大嘅人喺天國係大嘅；以神為中心為大嘅人喺天國係最大嘅。換句話說咁嘅意思，呢個真理係好重要，所以我哋一定要依靠神，要以神為我哋嘅最大，因為生命出現小事就冇啦。即係譬如好似朱明同郭紅，好活生生嘅例證。郭紅一離開世界，朱明已經唔再係佢嘅妻子，因為在天上係冇嫁娶㗎啦，所以嗰個關係已經係唔係再係佢嘅妻子。雖然佢有2個仔，但係佢而家去咗天家，嗰個仔係變咗弟兄姊妹㗎啦。如果就算大家係信主嘅話，都係弟兄姊妹。所以呢個神係亞伯拉罕嘅神、以撒嘅神、雅各嘅神，大家都係弟兄姊妹。所以嗰個關係係好重要。但係咧，佢呢度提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信息，就係我哋要回轉，我哋要謙卑，係我哋要自己做嘅，我哋自己 seek self 要做嘅嘢。但係咧，佢要警告耶穌嘅回答當中一個好重要一點，就係你唔好絆倒人啊！因為呢度話咧，但無論誰使這信我的小人物中呢其中一個犯罪，就好似等於自己將把一嚿石頭拉住個頸嗰度抌，即係抌落海去死硬嘅。加上咧，呢個世界有禍啦，因為咧我哋每個人有時都會得罪人嘅，而令到人哋會犯罪嘅時候咧，呢個係難免。呢度耶穌已經講得好清楚，係難免嘅事嘅。但係咧，使人犯罪的人咧有禍啦。跟住頭先嗰句有冇見到？使人犯罪，使人犯罪，使人犯罪嘅人有禍，即係話咧，我哋盡量咧，我哋所講嘅每句説話，我哋所做嘅每件事咧，都係造就人、幫助人，而唔係絆倒人。如果唔係咧，就好比喻就好似個石頭抌落海咁樣死硬啊，就好有問題嘅一件事嚟嘅。就叫我哋係天國嗰啲人咧，只係做好人，係唔會去讓人犯罪嘅咁樣。如果你而家呢2個比喻更加加重呢個信息，呢2個咧喺5章登山寶訓嗰時已經出現過，不過調轉咗一個，首先係講咗眼，先至講腳，而家就講腳，而先再講眼。如果你一隻手犯罪咧，你就斬咗隻手佢，即係當日比喻啦，唔係真係叫你嘅斬隻手啦。即係意思即係話咧，如果有啲嘢係令到你犯罪嘅、得罪神嘅，讓你阻擋你去入天國嘅，你情願犧牲呢個你身體，你身體，我哋嘅身體係最重要㗎啦，已經係咪？錢財身外物係咪？身體最重要係咪？我哋都成日講，尤其是我哋老人家都已經開始眼又矇耳又聾嘅時候咧，身體係最重要㗎啦。但係如果身體都阻擋你去入天國嘅時候咧，你就情願殘廢都唔好失去你個救恩。個比喻個嚴重性係個救恩嗰個重要性，嗰個我哋嗰個神嘅對於罪嘅敏感性係好重要。我哋唔可以話小罪啦，冇所謂啊，求其啦，冇所謂啦。佢亂咁打老婆又離婚算啦，佢會轉啦，咁係咪咁呢？未必喎，我哋唔知喎。呢個我哋唔係神喎，我哋只可以話你要會悔改，你係真悔改定假悔改呢？有啲人係悔改，嘴巴說悔改係咪？但係真悔改定假悔改呢？我又唔知喎，因為我哋唔係神，係咪？但係呢度好呢個耶穌所講嘅呢度好重要嘅就係話，我哋要回轉，我哋嘅心要好，我哋要降卑，自我降卑，睇別人比自己強，唔覺得自己係
大晒，而我哋唔好做任何嘢係得罪，即係絆倒人，而令到嗰個，譬如尤其是我哋好重要就係，如果我哋教錯人哋一啲信息，而令到佢犯罪，而去做錯嘢得罪神嘅時候呢，係好嚴重一件事嚟㗎。所以我哋唔可以我哋要挽回一啲，所以我哋後尾啲又講到要挽回啦。而家開始講挽回，你們要小心，千祈咧唔好要輕視呢啲小人物嘅其中一個，因為佢哋天使咧都會係一直喺天父嗰度附近嘅。你哋要點樣呢？假如而家開始講比喻啊，如果有100隻羊，你其中一個走甩咗，你會唔會留99隻羊留喺山度，然後揾呢隻羊嗎？點解好危險喎？你留咗99隻羊嚇，咁係會唔會覺得喺山嗰度會有狼嚟搭咗佢，就走去揾呢個羊？佢又呢度又講句啦，我確實地告訴你們，他如果找到了，他會為呢隻羊嘅歡樂，比呢99隻沒有走迷嘅羊更快樂，因為呢99隻羊喺個欄圈裏邊冇走迷，即係佢冇走迷。所以我哋要盡量挽回一啲弟兄。走迷嘅意思即係要挽，即係嗰啲走已經離開咗個羊圈，迷失咗路嘅，已經係唔得救嘅嗰啲羊，我哋要挽回佢翻嚟，翻入嚟個羊圈咁嘅意思。你哋在天上嘅父親也願意失去嘅，即係唔願意失去呢個最小嘅一隻小羊，佢睇一個都不可以少，要都天父願意每一個信神嘅人都仍然係 keep 住喺個羊圈裏邊，而唔好咧去犯罪或者咧去俾嗰啲魔鬼或者乜嘢咧去搭咗咁樣。所以咧呢個係神嘅心意，唔想我哋去輕視一啲或者一個窮鬼啊，唔好理佢啦咁樣，唔好咩啦咁啊嚇，唔重要啊咁。唔係，我哋無論大有錢冇錢，大人物唔大人物，只要係弟兄姊妹，我哋都要去服侍佢。呢個係冇分咩嘢。但係佢如果係走歪路，我哋要盡量挽回佢。我哋千祈唔好或者講嘢得罪啊，或者去做一啲事冇愛心啊、縮骨啊咁嗰啲，又變咗絆倒人啊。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可以咩？但係繼續講落去時，如果你嘅弟兄而家要話俾佢聽點樣去挽回啦。如果你嘅弟兄犯罪，或者話犯奸淫，你哋就要去指出佢嘅問題嚟，去話俾佢聽唔可以。如果佢聽你，你又賺翻呢個細路，賺翻呢個弟兄。但係咧要憑咩咧？2、3個人。但如果佢唔聽，我就揾2、3個人一齊。因為呢個利未記嗰時咧講緊審判嗰陣時嘅樣咧，即係嗰啲法庭審判咧，要有2、3個人咧去做證人，先至證明呢件事係真唔係真。所以確定呢件事係真嘅時候呢，咁你就如果佢都唔聽，你就要話俾教會聽。佢連教會都唔聽呢，你就唯有將佢踢走啦。即係好似全能神教嗰陣時，我哋都寫過2封踢走，叫佢哋離開我哋教會嘅信。一個係小豬，一個係寶榮。小豬就再冇翻嚟啦，但係寶榮呢就翻嚟我哋呢度，而家仲喺羅特登。記唔記得我哋曾經有時間，我哋同佢傾。話俾佢聽，你咁樣係唔啱。我同武晶2個去2、3個人用教會嘅名義做咗呢件事，但佢哋都唔接受。最後我哋都為佢我哋寫咗個信，叫佢簽名話：我哋唔可以接受你成為我哋馬城教會嘅會友，因為你喺全能神教嘅全神能教嘅嘢係仲同我哋對抗，咁所以我哋就唯有咁樣做啦。咁但係呢度講緊係呢個你們呢，其實係講緊教會。教會嘅工作就係要傳福音同埋挽回弟兄姊妹。佢所以呢度話，如果你們呢，即係教會呢，你喺地上捆綁嘅就捆綁，你喺地方釋放就係釋放。我又告訴你們，如果你哋要有2個人喺地上同心要祈禱呢，我哋天父都會成全。呢個意思呢，即係話，如果你係挽回一個弟兄啊，而睇上下文，如果唔係話我2、3個一齊祈禱，我就中6合彩，我中6合彩，唔係咁嘅意思，係挽回呢啲人。上文係我哋工作係上文講緊一切呢，係講緊我哋挽回呢啲弟兄姊妹，我哋要一齊去祈禱，為呢位弟兄守望，或者為呢位姊妹守望，然後挽回翻嚟個羊圈嗰度咁嘅意思。好，咁啊總括嚟講，天國邊個為大呢？
要變成小朋友，要自我謙卑，同埋呢，我哋千祈唔好使人犯罪，而且呢，如果有人犯罪，我哋要盡量挽回呢個弟兄翻嚟。呢個啲人呢，呢啲人呢，就係天國係最大嘅。然後呢，彼得就頭先係門徒問，而家呢，彼得就問，講到饒恕嘅功課啦。如果弟兄得罪我，我要饒恕佢幾多次呢？咁我哋睇下咯喎。咁啊，彼得就喺度講啦，如果人我跳幾次呢？7次夠啦啩咁，因為喺佢哋嚟講呢係好多㗎啦。因為正常嚟講7次，你每次得罪我2次我都頂你唔順啦，仲要再嚟、再嚟、再嚟。但係你諗深一層，你個仔、你個配偶有冇超過7次得罪你啊？肯定超過啦，可能70個7次都唔止啦。你一世咁長50年係咪？鬧交都唔知鬧超過咁多次啦，但係都可以饒恕嘅喎，係咪？所以有愛呢，有中間嘅愛呢，係可以遮蓋好多嘅罪啊！我哋睇下呢個比喻，呢個比喻好搞笑嘅。我告訴你們，唔係耶穌又講咯，不是7次，係70個7次，因為天國就好似個君王。佢同人哋算賬，有一個人欠咗佢嗰個係1萬個擔嘅銀子呢，叫做 talent。嗰個 talent 呢個字呢，係一個重量嚟嘅，咁呢係20幾公斤，係有1000咁個一個 talent 呢就有6000個一個叫 denarii，即係有1日嘅工資，即係話呢佢有一個 talent 呢。就有即係6000嘅日嘅工作日，6000工作日嚇，都已經好誇張啦！你1年先365日啫嘛，你6000日嘅係已經10幾年啦，係咪？但係咧，佢欠嗰人咧係1萬個大靚喎，一個人，所以你計算咧係有60個 million，即係6000萬個。呢個1日嘅工資嘅價錢喎，咁啊等於呢164383年工作年喎，你死咗都唔知幾多世都還唔清呢個工作錢啦，係好大個數量，好大個數量嗰個錢嗰個數量，所以呢嗰個人就主人就話賣咗佢執翻即係咪跌咗落地執翻塊渣啦嚇。好過冇啦，都揸得幾多啦咁。但係佢就求主人話：你寬容我啦，我會把一切都還俾你喎。呢句説話根本就係冇可能，冇可能一切啊！你有生之年都還唔到，就算你不食不喝不藥，即係一直做工，你都還唔到呢個筆錢。呢個勞動呢個主人就話，佢就動了慈心。就放咗佢，然後免咗佢嘅債。呢個大僆個樣就係咁，1日工資。然後呢個奴僕就出去見到一個欠佢100個銀幣，即係100個工資。呢個銀幣就係呢個銀幣，呢個銀幣個呢個單位就係銀幣。即係話100工作天係大約而家幾多啊？3個月係咪？3個月1萬蚊最多，即係咁上下係咪？有啲就多啲，有啲少啲啊，平均啦嚇。還唔還得起啊？還得起，你儲啲錢1年儲下咪還翻俾人咯，可以還得起嘅喎。佢一樣係求嘅喎，寬容我喎，我會還俾你喎。佢都唔敢講，佢一切又都唔敢，好似咁吹水嗬。但係呢，佢就唔肯喎，捏住佢個頸，要佢抌佢落去嗰個監獄裏去坐監，要佢還清先肯。咁嗰個主人就聽到呢件事好難過咧，就鬧佢啦，死奴才啊！你點樣？你哀求我，我就俾你。你唔應該好似我咁憐憫呢個人咁樣憐憫我嗎？於是就將佢去嚴拷，就等佢還清。等佢還清，即係等於你唔使出嚟啦，你喺入邊喺嗰度就玩完啦，即係咁講係咪先？即係你們每個人如果不從心裏去饒恕你嘅弟兄嘅時候呢，你嘅天父亦一樣咁樣待你。佢呢度一個好重要功課，要學咩呢？重點嚟啦！
我哋應該憐憫我哋嘅同伴，好像神憐憫我哋一樣，因為我哋欠神嘅債係多過人哋欠我哋嘅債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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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倍。因為神佢俾我哋嘅恩典係多過我哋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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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倍。我唔知你哋幾時係最慷慨嘅時候，當你獲得人哋寬恕或者獲得一個好開心獎品，或者明明即係都點講啊？當你好泰然或者冇咩計較嗰陣時咧，好容易即係對於錢財能夠睇開睇淡，而且對生命睇開睇淡嘅時候，唔咁執着嘅時候咧，係真係我相信唔係好難做到呢樣嘢嘅。即係有愛嘅時候，就會有寬恕，就會可以遮蓋許多個罪。所以呢個係講緊寬恕嘅功課，而且佢係講呢度成大段呢係講緊弟兄同弟兄之間嘅寬恕，佢唔係講緊夫妻關係嘅寬恕。呢度就話我們應該憐憫我們嘅同伴，好像憐憫我們神一樣。我們每個人如果不從心裏去饒恕自己嘅弟兄，我哋嘅天父也這樣對待你。就係頭先講個比喻，因為神俾我哋好多嘅恩典，所以我哋願意，亦人哋得罪我哋，我哋都願意寬恕佢哋。呢個就係從心裏邊饒恕。所以我哋嘅今日嘅講題就有3個字，係咪啊？回轉，你一定要翻嚟，知道自己行錯路，唔好再得罪神，唔好亂咁拜神，要抗卑，自我謙卑，唔好睇自己好大，看別人比自己強。第3就係要從心裏邊去饒恕得罪你嘅人。呢個係天國子民小朋友嘅特質。呢啲人呢，就係天國最大嘅，可以咁講。然後呢，佢驚我哋更加唔清楚，更加仲俾多個比喻我哋，就係關於休妻呢個問題啦。法利賽人就嚟去試探耶穌啦。我哋讀一讀呢啲經文，唔係好長嘅啫，得幾段。1、2、3。耶穌講完咗呢啲話，就離開咗加利利，來到約旦河對岸個猶大嘅境內。有一大群人跟住佢，佢就治好佢哋。有些法利賽人前來試探耶穌，說：人可以根據任何理由休妻嗎？即係任何理由喎，即係唔一定係合理嘅理由喎。佢唔識煮飯唔好食，我都可以休咗佢啦，即係咁樣嚇。耶穌回答：你沒有讀過嗎？造物者從起初創造了他們男和女，並且說：為這緣故，男人將離開父母與妻子親密相連，二人成為一體。這樣他們不再是兩個人，而是一體。所以神匹配的人不可分開。法利賽人就對耶穌說：那麼摩西為什麼吩咐人下休書休妻呢？即係摩西容許佢哋你寫休書就可以休妻咯。耶穌就回答佢哋對他們說：摩西因為你哋心硬，才准許你們休妻，但起初並不是這樣。我告訴你們，無論誰不是基於淫亂的緣故而休妻再娶呢，就是通姦啦。門徒對耶穌說：人與妻子嘅情況既然這樣，倒不如不結婚咯。耶穌對他們說：這話不是所有人都能接受嘅，只有蒙賜予的人才能夠接受。有些閹人從母胎出生就是這樣，有些閹人是被人閹割的，有些閹人是為了天國而自閹的。誰能接受就接受吧。那時有些小孩子被帶到耶穌那裏，好讓耶穌為他們按手，為他們祈禱。門徒就責備他們，但耶穌說：讓這小孩子到我這裏來，不要阻止他們，因為天國正屬於這樣的人。又關於這樣的人，天國誰為大呢？又嚟呢度。於是耶穌給他們按手，然後他們就離開呢度。我哋睇到喺3卷福音書，無論馬太福音而呢段嘅經文，或者馬可福音或者路加福音呢，都記載咗天國將來係冇夫妻嘅。因為呢邊講到耶穌回答佢哋：你哋錯，因為法利賽人去質問耶穌，因為嗰個古仔係咁噶嘛。從前有一個人，唔係佢有7個兄弟定5個兄弟，咁大嫂呢，就大哥就死咗，咁娶咗大嫂呢，按照佢哋呢要嗰啲娶寡嫂制呢，
嗰個二哥就要娶大嫂嚟為佢留後，等個出世嗰個大嫂所生嘅仔咧就屬於大哥個名字咁樣排落去。咁咧嗰個法利賽人特登作呢個故仔咧，就問耶穌：如果呢個7個兄弟都娶過佢，最後全部都死晒，即係娶一個又死一個，娶一個死一個，娶一個死一個，咁死晒啲仔男人之後，咁將來喺天國邊個係佢嘅老公啊？咁樣問呢個問題，跟住耶穌就回答佢啦：你哋錯啦，因為你哋不明白聖經，也不明白神嘅能力。復活的時候，人既不娶也不嫁，而是像天上的天使一樣。關於死人復活嘅事，神對你們說過的話，你們沒有讀過嗎？他說：我是亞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神不是死人的神，而是活人的神。就係話將來咧喺天家咧係唔會有夫妻係獨立嘅一個人嚟嘅咁樣。所以我哋解釋下耶穌間睇翻頭先嗰段嗰度講法利賽人去休妻呢個問題啊，呢個人可以根據任何小休妻嗎？耶穌就回答佢：起初係嘅神創造嗰時候咧，呢個被創造嗰陣時候咧，唔係咁樣嘅。創造了他們有男有女，並且為這緣故咧，人要離開父母與妻子兩人變成一體。所以喺神個眼裏邊咧，神所匹配嘅人係不能夠分開嘅。喺聖經裏邊或者啲拉比嗰啲文獻，佢哋有講過，佢哋咁樣猶太人咁樣去形容夫妻關係。兩張紙，譬如一張紅色一張藍色，用膠水黐住咗嘅時候咧，如果你搣甩佢咧，呢邊有啲紅色，呢邊有啲藍色，個傷害係好大嘅。喺神裏邊睇你哋兩個為一體咧，係一個人。如果你夾硬要分開時咧，係唔合乎神心意嘅。但係如果係為咗奸淫咧，就另外一件事。咁呢度咧個就問到睇喺神裏邊眼中咧，係你哋係二人已經成為一體啦。咁所以法利賽人就問：咁不如唔好點解呢個摩西又允許嗰啲人去離婚呢？寫封休書就俾佢離婚呢？因為當其時啲人呢，其實老實講，你話就話唔俾佢哋離婚，佢哋一樣會離婚㗎啦。就算摩西唔俾佢哋離婚，佢哋都會離婚㗎啦。因為摩西因為你哋心硬，才允許你哋休妻。起初嘅時候唔係嗰樣。我告訴你們，無論誰如果唔係基於淫亂嘅緣故而休妻再娶咧，就係通姦。所以咧係講緊話，如果有第三者嘅話咧，咁嗰個受害者啦，或者被人遺棄嗰個人咧，就有權去自己選擇接唔接納，能唔能夠饒恕嗰個出軌嗰個男或者女。如果係唔係出軌嘅原因咧，係有時可以慢慢講，可以大家傾，就唔係隨便。而家話我對你冇感覺啦，拜咁樣。而家荷蘭人好興㗎嘛，我對你冇感覺啦，拜咁就離開。咁樣係咁唔合乎神嘅心意，神嘅設計都唔係咁樣㗎。所以心硬其實咧，就算摩西唔俾佢哋咧，佢哋都會係人嘅淫亂咧，係無論歷世歷代都會有呢個問題喺度。而且咧，當其時個女人如果俾人休咗咧，佢父母親有錢或者招接待佢翻屋企都好啲。如果佢又冇得無親無故冇人接濟咧，就乞食㗎啦，就喺街頭，好似個窮寡婦，以利亞個窮寡婦執咗2條柴煲最後嗰幾個油就要餓死㗎啦，咁樣即係咁樣。所以當其時嘅人係個制度係咁，所以摩西讓佢寫封休書，如果有人願意娶呢個嘅女人嘅時候咧，咁都有人有機會，佢嗰度唔使餓死啊咁樣。呢個因為佢哋心硬，人佢就你咩制度佢都唔，其實你越多制度，越反嘅人就越多。當然制度係神佢創，如果我哋明白神創造嗰個時候係咁嘅時候，咁你就好安心地咧就去，你要好好揾一個你所喜愛嘅偶，即係配偶，而唔係立亂去搞男女關係。
咁嘅時候咧係唔合乎神心意。咁人與妻子既然咁樣，不如唔結婚啦咁咧就唔係個個人係咁嘅，得有呢個係恩賜嚟嘅，係神只有蒙賜予的人才能夠接受嘅。呢度只有2次神有接受嘅。呢度個閹人嘅意思即係 onfruchtbar，即係冇得有下一代或者唔能夠身體有缺陷嘅人啦。呢啲有啲咧係佢天生嘅，有啲係人為嘅，有啲係佢自己願意嘅。無論點都好，都係有人係咁，有人係咁，係一個神賜嘅恩典恩賜，以至到唔係話個個人都係需要做首獨身，亦唔係個個人一定係要結婚，所以就要開放式去睇下神哋俾邊啲人係有佢嘅計劃喺裏邊咁樣。嗰個時候有小朋友嚟到呢度，就去幫手，就話佢哋就要佢哋祝福，但係嗰啲人呢，頭先啱啱講咗俾你聽，天國就像小孩子，係咪？講咗2個比喻，係嘛？要最大就係要點樣像小孩子謙卑自己像小孩子咁樣去。但係咧呢度佢哋又唔俾呢個耶穌去為佢祈禱，只係我叫佢按去祈禱啫嘛，又唔係咩事。但係咧耶穌就同佢講，讓即係小孩子嚟我呢邊，不要阻止佢哋，因為天國係這樣的人。所以喺呢度咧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咧，係一個結構嚟嘅。首先就係門徒問耶穌邊個為大，邊啲人係最適合。我哋要回轉，我哋要降卑，然後咧我哋唔好得罪弟兄姊妹，我哋唔好讓人犯罪，我哋要挽回弟兄姊妹。然後我哋要饒恕弟兄同弟兄之間嘅饒恕，仲要係喺夫妻同夫妻之間嘅饒恕，因為係其實只有今生冇來世。如果夫妻關係嘅話，如果按照聖經喺呢度咁樣睇咧，只有今生冇來世。咁所以要讓小孩子到，我哋要變成好似小孩子咁樣咁嘅時候咧，先至係預備好我哋今日就要預備好我哋嘅 mentality， 我哋嘅 mentality 要變成一種，雖然可能會蝕底㗎，你有陣時冇機心俾人哋咁，但係我哋相信天父會保守我哋嘅，因為天父會賜福俾我哋，因為天父喺我哋裏係我哋嘅天父嘛，佢會祝福同我哋一齊。我哋就算俾人做唔係攞咗我條命，咪都冇事，都可以有飯食，都有屋住就 OK 啦咁希望大家都記得3個字：回轉、降卑、寬恕。veranderd, vernederd, vergeef。3個非。呢就係天國子民喺天上嘅生活原則，亦係地上嘅天國原則。其實係保護我哋。如果我哋真係做到好似耶穌講呢啲咁嘅狀態其實真係可以放下，好似嗰啲佛家講嗰種放下嗰種心境即係當然我唔應該用佛家嗰啲嚟做比喻啦，即係我意思講係嗰種平靜唔再咁容易嬲怒緊張害怕，因為我哋天父同我哋一齊嘅時候，我哋就要可以做到，因為聖靈喺我哋裏邊幫助我哋，俾我哋力量去回轉，因為我哋知道做錯嘅。當我哋做錯嘅時，你知唔知㗎？多數只係 ignore 唔理佢，或者揾個藉口遮住佢。其實內心深處係知嘅。我講過我自己嘅見證俾你聽啦。我細個嗰陣時，我都唔係好細，21、22歲嗰時，咁做餐館㗎。咁咧，我有個同事係圍村姊妹嚟㗎，佢已經結咗婚㗎啦，又有個女，但係咧佢住喺好遠，佢屋企好喺東部，佢喺 Utrecht 做工。然後我哋同一間餐館做工，佢突然之間走嚟同我講話，當時我唔知佢有男朋友，咁又有老公又有男朋友佢話佢
有咗 BB。哇嚇！我開頭以為佢同老公咁啊正常，原來佢話佢有男朋友，嗰個係男朋友。咁佢話佢呢度冇息風，佢個息風睇醫生要係翻去東部。咁我喺 Utrecht 住啊嘛，佢話可唔可以約你家庭醫生寫一張 verwijs brief 俾佢，去嗰啲醫院嗰度落咗個 BB 去。哇！唔係，你寫佢個名唔係寫我個名。佢係我個 friend 住喺我屋企路書嘅，但係佢而家有呢個問題，佢要去做呢個 clinic， 個醫生寫佢個名俾佢做呢樣嘢。我當其時諗，我唔知道啱呢度唔啱，我細個嘛，呢年考㗎嘛，20個星期之內，嗰啲女人覺得 the ball is my eigen baas 嘛嚇，咁樣佢要咁啊，佢唔關我事啊，我真係幫佢啫。佢就算我唔咩，佢去到佢自己屋企一樣揾佢家庭醫生都可以咩嘅啫，咁樣嚇。哇！慘咯！去嗰陣時又唔開心，心卜卜咁跳，又要我車佢去，梗係未信主啦，信咗主就唔係而家咁啦，都唔會做啲咁嘅衰嘢啦，即係咁講。我唔知啊嘛，係咪？咁咪呢敲噶嘛，嗰個係佢話，又唔係我要佢咁做，佢自己啫嘛，關我咩事啫？㗎嚇，是但啦，好啊，咪帶咗佢家庭醫生，又寫咗紙俾佢，佢又去咗做，咁又要我車佢去。哇！幾難受啊！整個過程咧，我坐喺度邊等佢喺個 clinic 嗰度。哇！我成個人咧好似覺得自己做錯咗唔知乜嘢事咁，好個心白白咁跳，覺得唔知好鬱悶啊！鬱悶，即係叫什麼？係鬱悶啊！成個人咧覺得自己唔應該咁樣做喎。嗰陣時嗰種覺得唔應該咁樣做。雖然係佢唔關我事，又唔係我，又唔係我又唔係出場紅，係佢，又關我乜事啫？我係咪？但係咧，嗰種感覺係真係好差嘅，好知道個良心發現，你知唔知？即係良心發現啊！知唔知？即係因為我哋細個咧喺荷蘭長大咧，我又冇教會生活啊嘛。佢都啲鬼妹仔成日都搞震冇幫襯啊！咁即係嗰啲我哋唔係咁噶嚇，但係啲鬼妹仔嗰啲鬼都係搞震冇幫襯，好細個都搞震冇幫襯，所以成為好似好簡單嘅事咁樣。我以為好簡單嘅事，原來唔係咁簡單嘅事，係有良心㗎。當個良心發動嘅時候咧，哇！跟住佢整完之後就話請我飲茶喎。哎呀，我唔去啊，唔食啊，食得落啊，食唔落啊，搞乜鬼啊咁樣。咁樣後尾即係總言之，我話唔關我事啊，係你自己決定。嗰個幫兇咧推卸責任，你知唔知？好自然就會推卸責任。你知道唔啱，起碼我知道係唔啱啊！你知唔知啊？早知我唔幫我，即係懵懵懂懂咪細佬哥，所以我都用呢個見證咧，係同嗰班我哋個中文學校嗰個大班嗰30幾個15、16歲嗰啲年青人挑戰佢哋。我話你知唔知咩叫啱，咩叫唔啱啊？你哋肯定你自己知道咩叫啱，咩叫唔啱。開始咧，咁樣，我就講呢個故事俾你聽。我以為我都啱。當你遇到呢件事，我就用呢件事同佢講。其實你哋唔知道咩叫啱定唔啱。如果你唔係有聖經嘅話語俾我哋去話俾我哋聽咩叫啱，咩叫唔啱。好似因為我冇聖經，我冇讀聖經啊嘛。我都21、22歲嗰陣時靚妹仔嚇，咁我點知啫？係咪？咁離考㗎嘛？咁淨係俾個家庭醫生叫佢自己去咩啫咁。但係唔啱就係唔啱㗎，唔啱就係唔啱㗎。呢個係良心嘅發現。所以我哋如果能夠做到回轉翻神裏邊，睇人比自己強，謙卑、寬恕，咁我哋呢個就係喺天國係最大嘅。求主幫助我哋。我哋唱一首詩歌做一個結束，一齊唱。咩叫愛呢？愛能夠遮蓋好多嘅罪。
天父，我哋多謝你俾我哋有聖經。雖然今日嘅經文比較長，但係都講到邊啲人喺天國係最大，邊啲人係最合乎你心意，你最喜歡係邊一啲人，係我哋要用咩喺呢個方向嚟到去跟隨你。雖然我哋唔完美，而且係好多缺陷，但係我哋願意係回轉去歸向你。我哋亦願意去自我降卑，因為我哋知道天外有天，人外有人。我哋所知道嘅一切真係好微小，我哋所做嘅嘢都係好微小。求天父你都係幫助我哋去完成我哋喺地上嘅責任嘅使命。又求主去帶領我哋，去俾我哋學一個更難嘅功課，就係饒恕。因為人同人之間嘅一啲嘅相處都係有好多嘅困難喺裏邊。但係我哋深信愛能夠遮蓋好多個罪，即係話愛好似文傳道上個星期講嘅，愛係將嗰啲罪去埋葬咗。因為有愛喺上面嘅時候，將個罪去埋葬咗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繼續嘅係過著幸福快樂嘅生活，唔會因為啲罪而影響到我哋被困住喺入邊，被困咗入邊而唔得去釋放。求主幫助帶領，讓我哋都係能夠學到我哋要學功課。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